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收市之後嘅 EJ Markets 嘅時間啦，我係李婉瑩，咁仲有身邊嘅信報高級分析員羅崇博嘅。Hello， Dobby 你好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又同大家見面啦，尋日就好高興啦，就講呢個匯豐業績比預期好啊。喂，但係我都真係都要俾個 like 你啊。係點解咧？咁啊，尋日你都話喂反映咗啦，冇禮啦。今天就真的整個市都已經靜了下去了。好，昨晚主要你說外圍做得不好，就因為油價跌到一撲一碌，但是油價跌到一撲一碌就不是因為什麼政治問題，因為有人說要增產這樣，所以但你不要理，因為石油股始終是重磅股份，所以對指數影響大。不過港股今天呢真的不太好看，一來呢哎呀，一跌到底啊！今日係恆指今日低開59點之後，幾乎係今日最高位啦。最差跌個325，收市終於咧就係跌208，收24476，跌0.8%，成交輕輕增加到810億7000萬。咁至於國企指數啦，今日就係亦都係跌到底，低開49點之後，亦都差唔多今日最高位啦。最差跌個206，收市跌162，收9926，哇，跌幅去到1.6%添。其實連續幾日咧都係下跌股份佔多數，今日情況咧進一步加劇啦，下跌股份嘅數目我講緊，整體大市只係得20%股份上升，恆指成分股得10%股份上升，國指成分股哇得3%股份上升。咁啊，十隻活躍港股入面咧，700騰訊冇呢跌啦，5號匯控最叻佢啦，公布首季業績遠比預期好，今日再升毫半，尋日其實佢都單天保至尊噶啦。我今日繼續上升，不過升勢放慢，200恆生指數 ETF 跌過8啊。941中移動臨下晝嘅時候一個屈尾十上翻嚟升6號，都叫做幫到個市下。200盈富基金跌2.5毫，或者607豐盛啊，唔知係咪同阿 Glaucus 對著幹啦？你嗰頭話我仲有機會下跌，我嗰頭繼續升，冇錯，今日再升15%，回到追擊前啦。27號銀行娛樂尋日公布理想業績都冇運行啦，今日哇跌咗成4.6%啊！建行跌1.1毫，平安跌6毫，中海油跌1毫。好，咁睇下啲主要股份先啦，不如睇下油價啦。哇，上日油價真係跌到1.6%啊！6月嗰個期油跌2.3，7月布蘭特期油跌2.41，哇，兩地兩個合約咧嘅跌幅都近5%咁多嘅。好，咁油價睇完，咁啊石油股固然跌得慘啦，但係今日其實跌得更慘嗰啲係乜咧？係煤炭股啊！哇，其中嗰只伊泰煤炭跌咗近9%啊！中煤能源跌5%咁滯，演州煤都不遑多讓，神華跌得最少係跌3.5%。咁好啦，睇埋匯控公布咗業績之後，咁大家就睇好佢啦。固然就係匯控嘅業績，首季業績比預期好啦。高盛同埋摩根士丹利都睇70蚊，個高盛嘅投資評級就係買入，摩根士丹利咧就睇增持，美銀美林睇目標價69.04。評級買入，德銀睇61蚊，評級持有，瑞信58蚊，評級係中性嘅。咁券商普遍對匯控都差唔多。我睇多類股份添，就係啲澳門博彩股啦。澳門博彩股入邊就只尋日節目同大家講只銀娛啦，收市之後澳博公布首季業績，哇，繼續都係放慢啦，盈利只係升3%。經調整後的 EBITDA 只是升1%不夠，博彩收益仲跌5%，在中場收益輕輕升2%。咁券商對於澳博的睇法咧，喂都唔係幾好啊！野村咧就將12目標價由8.5升上9蚊，評級買入，瑞信就中性，不過將目標價由7.3調升到7.6，美銀美林咧就6.6調升到7.2，不過評級咧就是跑輸大市。咁仲有公布埋業績嘅，包括就盈領新豪旗下嘅新豪博雅娛樂啦，首季經調整物業嘅 EBITDA 按年升咗42%咁多，正式增加16%。不過可惜啊，今日哇，賭業股都顯著下跌，除咗入咗10大嘅就係銀娛顯著下跌之外咧，仲有話澳博跌4.5%添啦，美高梅跌3%，永利澳門跌2.4%。好，一次過睇咗咁多股份啦，想問一下 Dobby， 業績好嘅固然又跌啦，係就匯控啦，可能真係太出人意表啦。今日都跌過少少嘅匯控，臨尾都 mark 翻上，mark 翻上去。喂，呢一陣係咪真係
其實升到差不多啦，24,600衝唔過啦，話大時代啊，即係上一次跌市嘅大時代翻嚟，衝唔破呢下，其實係咪叫做暫時完結咧？你頭先講嗰個指數啫，即係恆指啫。嗱，啲 friend 點解話咁難玩呢？其實已經枕住成個月啊個恆指上，但係其他啲股份係踢唔上嘅。其實所以點解話睇我哋個 EGFQ 嘅中線市寬啊市寬嗰個指標係非常有用。枕住一個月咧，你見到咧恆指升，但係反映中線市寬嘅意思，即係話股價低過五十天線，全港啊股票2000多隻低過五十天線個比率咧係跌到40%嘅。如果另一個指標就係十天線低於五十天線個比率咧，得翻39%嘅啫，今日可能更加冇添。即係話個背馳情況好嚴重，個指數啊升，啲嘢踢唔上仲要落喎。咁其實枕住成個月係咁，你都知機就應該係減持或者係揸現金，即係無謂嘥彈藥係咪？你踢唔上啊嘛。咁而家個情況就係之前嗰啲強勢股，我而家數得出嚟成扎強勢嘅板塊都係回落嘅，包括汽車、內房啊，之前炒嗰啲一帶一路、水泥啊、煤炭啊嗰類啊、燃氣股啊都係落嘅。甚至乎咧，之前地緣政治比較緊張，北韓嗰度個軍事形勢似乎係緊張，以為炒軍工股一樣跌嚇、你見有317嗰啲無一幸免一樣跌。咁其實反而而家內地嚟講咧，嗰個金融去槓杆都幾嚴重嚇、即係冇錢啊個水始終係跌市咧。今日成交多有800億，升市成交600多億、700億點搞啊？即係你想，你唔好話破25,000，你破24,800呢啲位都起碼要有1,000億成交。咁而家成交唔就先。咁首先嚟講就唔好嘥彈藥啦。呢個情況都係寧願係搏啲即係超殘股，一係咧就搏啲業績會好好嘅股票，大家期望好好嘅股票，等佢回落嗰陣時收集。咁邊只咧？騰訊咯，你而家騰訊冇起跌喎、今日。係啊，佢臨尾都咬翻冇起跌嘅原因就係都係憧憬佢17號啦，5月17號個首季業績嘅。咁市場即係唯一希望，好多人嘅希望即係比較信就係信騰訊嘅啫。如果騰訊都唔得啊，成個港股都唔使玩。咁所以話，如果你對騰訊有信心嘅，或者對依類好似蘋果概念股啊、2018啊、信義光學啊依類比較有信心啲咧，咪等佢回翻咁上下就買啲咯嚇。就是、儲啲咯，咁反而啱啱跌落嚟嗰啲，頭先講嗰啲板塊啱跌落嚟嗰啲咧，就唔好搞佢住啦嚇。等佢回一回先。係啦係啦。咁即係而家就因為而家大陸刮緊大風。係啊。政治嗰邊咧，即係我唔識分析啦。總之係刮大風，大家要小心啲啦。而且內地嗰個水緊嘅情況都幾嚴重。係好。咁今日咧難得有好表現嘅，仲有就係乜嘢咧？就係恒大啊！恒大公布咗4月嘅賣樓成績好好、合約銷售金額咧有378.5億人民幣，哇！按年升咗64%啊！咁佢咧就今日所以係少數上升嘅股份之一，咁佢就今日不過都係升7%啫，臨尾升幅收窄曬，收7.57%，升幅1%啦。啊！哇！頭先幾勁啊！十大入邊入咗只607啦，不如睇下607係嘅股份，其實都唔錯嘅。總之同你對著幹咯 ，Glaucus 話我跌，我一於升俾你睇，再升1.5%嘅豐盛，咁同佢有關嗰啲公司咧，都好似519實力建業啦，就升1.6%，咁仲有隻麥迪斯基啦，升2.6%，不過呢個係佢投資嘅股份嚟嘅啫，咁但係卓爾啦，就同豐盛交叉互控嘅，佢今日都輕微跌1%啫嘛，咁即係中國華融咧，佢就持有豐盛10%嘅股權嘅，差唔多，咁都係輕微跌4%啫，即係你唔好理嚇，總之我頂得住，手快有手慢冇咯。咁或者內地股市方面咧，今日真係繼續向下，特別就係深證成指添啊陰功。今日就升過58最理想，今日一跌到底嘅，最差全日最低位收失10,024，跌1.2%。深證成指上證指數亦都跌到底，今日收3,103，跌24點。成交咧輕輕增加到2,002億多人民幣啦。咁至於隻創業板指數啦，今日亦都係佢啊輕輕叫升個2點嘅最叻，結果亦都係以全日最低位1,818收市，跌1.1%啦。咁總之內地股市一直唔就你都知啦，其實港股能夠擺脱內地股市影響咁耐都算係咁噶啦。
好，美國今晚最重要咧，主要就睇住佢嘅失業就業數據啦。公布完就業數據之後咧，就阿聯儲局主席耶倫女士咧就有個公開活動，睇下佢會唔會發言啦。因為而家即係過去前日聯儲局開完會之後，投資者都覺得。喂，你明明第一季經濟增長真係慢到咁喎，點解你好似當冇嘢咁嘅？暫時升啊，佢暫時升。咁所以睇埋個今晚嘅就業數據之後，睇會唔會多啲嘢講啦。咁仲有今晚嘅公佈經濟數據，仲有三月嘅消費信貸嘅。好啦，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，留翻星期一嘅 EJ Markets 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